實 Macy 幾慘嘅，佢個男朋友中意咗第二個，而佢要扮自己嘅情敵，先可以同自己愛嘅人繼續喺埋一齊。有病嘅唔止係阿樂，Macy 係第二個。佢個病仲嚴重過阿樂。第三個有病嘅人就係我。當阿樂同我喺埋一齊嘅時候，佢會講返一啲佢以為同我一齊做過嘅嘢，例如話同我食過間日本料理嘅師傅轉咗，又或者尋晚睇嗰出戲嘅叫咩名。其實所有嘅嘢佢都同 Macy 做嘅，但係我冇將個真相講出嚟。即係咁話，如果阿 Macy 同你一齊嘅時候，佢會講咗你同佢之間發生嘅嘢。咁嘅情況維持咗一段時間。我諗我同 Macy 都知道阿 Lock 嘅情況係幾咁嚴重，但係我哋冇出聲。我唔出聲嘅原因，我唔係驚阿 Lock 會喺我兩者之間會作出選擇，而係我驚我講咗俾佢聽之後，佢會接受唔到，會崩潰，個病情會更加嚴重。當時冇人知道呢個死局會發展到點，幾時會完，幾時會停。嗰年係我執業嘅第一年，亦都係第一次同阿 Lock 過生日。嗰日一早，佢叫人送咗300支白玫瑰上我 office， 上邊仲有一張卡。佢約我嗰晚食飯，但係夜晚先 call 我，再約我時間同地點。但係我等到黃昏，佢都冇打電話俾我。喂，阿 Lock 啊？哦，係啊，李醫生，有咩事啊？你可唔可以上一上嚟我 office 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女朋友卡文今日生日，我要同佢慶祝。啊，聽日啦，聽晚都 OK 嘅。咁好啊，就聽晚啦。拜拜。阿 Lock 有病發，我打電話俾佢係想證實佢係唔記得打俾我，定係約咗 Macy。果然，我一個人對住全房嘅花，睇住個天由光變暗。阿 Lock 就約咗 Macy 出去慶祝我嘅生日。原來阿 Lock 係想喺當晚同卡文求婚。佢包起咗成間餐廳，準備咗一出好靚嘅鮮花，準備咗一隻求婚嘅戒指。份禮物梗係留喺車度，我去攞。食埋飯先啦。唔得啊，份禮物好重要㗎，你等我一陣啦，我好快翻嘅。唔知係咪天意弄人，抑或係天意如此？阿 Lock 竟然大懵到將隻求婚戒指留咗喺車裏面。阿 Lock 離開咗間餐廳之後，再冇翻轉頭。Macy點都估唔到，佢同阿 Lock 從此再冇機會再見。阿 Lock，你去咗邊啊？係啊，今日真係黑啊，隻戒指又唔記得攞，點知落到停車場架車又俾人偷咗，而家要跟啲警察翻去落口供啊 ！Sorry 啊，不如你翻屋企先啦，我今晚嚟搵你啊！嗰日我成晚都瞓唔着，除咗因為阿 Lock，亦都因為對面街成晚都好嘈。第二日我打開報紙，我先知道我屋企附近有一個地盤出咗意外。嗰晚落得好大雨，有一架的士跣胎失控，撞咗落個地盤嘅深坑度。司機同乘客救起之後當場不治，嗰個乘客就係 Macy。嗰日係我嘅生日，亦都係 Macy 嘅死忌。佢做咗啲替死鬼。搭嗰架的士應該係我，死嗰個都應該係我。咁呢件事喺個時候應該完結啦。我當時好矛盾。自私嚟講，我認為 Macy 嘅死會令阿 Lock 好返，
因為佢唔會再認錯人。呢個世界上只得翻一個卡文。咁阿 Lock 去咗邊啊？你知唔知 Macy 死咗？自從嗰次之後，我再冇見過阿 Lock，亦都冇佢嘅消息，連佢媽咪都唔知道佢去咗邊度，音訊全無，好似失咗蹤咁。喺1個月之後，佢突然間喺我 office 度出現，佢個樣憔悴到我差啲唔認得。我想瞓覺，你可唔可以開啲藥俾我？我好辛苦，我每日瞓唔夠5分鐘，我個頭好痛啊！我就嚟捱唔住啦！你而家咁嘅狀態，我係唔可以隨便開藥俾你嘅。最恐怖嘅事情喺嗰時先開始。我女朋友死咗，卡文死咗，佢係我呢一生人最愛嘅女人。佢死咗，我唔知我仲喺度做乜嘢。你開啲藥俾我瞓覺嘅啫，我淨係想瞓覺嘅啫。阿 Lock 去完差館之後，諗住上我屋企。佢經過出事現場，見到 Macy 俾救護人員救起，送去醫院之後已經死咗。由嗰一刻開始，喺佢心目中嘅卡文已經死咗。佢當時好傷心，所以一路收埋自己。嗰日佢喺我 office 瞓咗35分鐘，佢醒咗之後同我講：唔該晒你，李醫生。佢嘅語氣就好似同陌生人一樣，從來冇認識過，個感覺好恐怖。阿 Lock，又有咩幫襯啊？我想訂隻結婚戒指，又訂一隻結婚戒指，琴日先攞咗啫喎。上次訂嗰隻俾人偷咗。哦，我要買翻同一款㗎。嗯，你記住，裏邊刻翻卡文2個字，我太太卡文。好，我即刻同你落單做。我太太卡文啊，記住啊，記住，刻翻卡文字，記住，刻翻卡文字。冇人會諗到阿 Lock 訂完戒指之後會冇去攞。喺4個鐘頭之後，佢做咗一件冇人可以理解到嘅事。佢喺屋企燒炭自殺。佢同佢心裏邊嘅卡文一齊走咗。阿 Lock 係我入行以嚟最棘手嘅病人，亦都係唯一一個我醫唔好嘅病人。當時我會諗，如果我冒險將個真相講出嚟，可能佢未必要死。呢啲咁嘅假設性問題，冇人會知道答案。如果要喺呢件事上面揀最慘嘅人，我都唔知點揀。但係最無辜嘅，一定係Macy。點解你發夢見到佢嘅？唔知道，冇試過㗎。佢喺我心目中係一個陰影，但係我唔覺得我有欠佢。有時我會諗，如果唔係有佢，我都冇命可以坐喺度。雖然老土一啲，但我都認同生死有命。如果唔係因為扮你，佢都唔會出事咯。我諗你發夢見到佢，唔係啲咩唔好嘅兆頭，而因為你撞清個頭，所以諗翻以前嘅嘢。可能係啦。
咦？點解古董倉裏邊會有支避雷針？哇！仲有咁大圈電線添啊！我守咗古董倉咁耐，諗都諗唔到，擺到封晒塵嘅證物，居然有用。講乜嘢啊？鐘哥，我係問你點解古董倉裏邊會有支避雷針啊？呢件案都成8、9年啦，到依家我哋嘅伙計都揾唔到殺人兇手，亦都揾唔到殺人嘅動機。喺呢支避雷針送過嚟嘅時候，聽啲伙計講，有個男人死喺個天台上邊，係俾一支裝喺天台上邊嘅避雷針插過身體而死嘅。好奇怪喎！嗰個男人咧，好似喺天上面跌落嚟，俾支避雷針穿過身體而死。我 check 個天文台，今晚會有雷暴警告。我唔係要行雷，我要閃電。你諗到用咩方法利用閃電去幫阿 Sir？如果黃大善講得冇錯嘅話，閃電就可以打破陰間同埋陽間嗰幅牆。點解要用閃電呢？雲層與雲層互相摩擦，就會產生大量嘅靜電。當帶正電荷嘅雲層與帶負電荷嘅雲層相遇嘅話咧，電流就會劃破長空，產生巨響同埋電光。我諗黃大善就想講俾我哋聽，利用電流劃破空間，去解釋點樣可以將陰陽兩界打通。哇！真係好彩我以前中學咧係讀理科嘅啫，如果咪真係俾你考起。你嘅意思係咪話，因為行雷閃電所產生出嚟嘅電流實在太過強大，而電流就劃破咗天空同埋地面之間嘅空間，跟住再利用閃電釋放出嚟嘅能量，將陰陽兩界接通咗啊？我諗黃大善就係咁嘅意思。點解唔用發電機去做呢個效果咧？一絲閃電所釋放嘅能量，就等於整個呢個市1個禮拜嘅耗電量。如果我哋製造咁嘅效果，係咪將全港嘅發電機拎晒嚟？未必做得到，或者根本就冇咁嘅可能。原來接通陰陽兩界需要咁大嘅能量，但點解呢個咁細嘅衣箱又可以做得到咧？你諗得到嘅我都諗過，到依家都仲未諗到。我哋可以試下咁樣諗睇得唔得？李醫生呢個衣箱應該有成20幾年嘅歷史，呢個衣箱嘅內籠係用金屬做，裏邊放嘅戲服都係棉質。兩樣物質都會產生靜電，閃電都係靜電啫，只不過唔知能量大上咗幾百萬倍。所以我喺度諗，呢個衣箱裏邊應該儲咗20幾年嘅靜電。正所謂小數怕長計，儲埋都有好多。所以佢要達到好似閃電咁樣嘅效果，即係一啲都唔難。當我哋一下子打開呢個衣箱嘅時候，就散發咗裏邊嘅靜電出嚟，就喺呢個時候打通咗陰陽兩界。你咁講我咁聽。我唔知你啱唔啱嘅，但仲有一個問題，阿 Sir 一直喺停車場嗰度，佢點樣先至可以接觸到啲靜電咧？我哋利用大廈裝置嘅避雷針，將閃電引入停車場。冇錯，每座大廈都會有避雷針，而避雷針一定有地線連接住，將閃電巨大嘅能量引落地面。如果我哋可以將地線引落停車場，咁有機會駁到。你而家話我阿 Q 精神都好，到呢個地步。諗得到我都當佢得噶，波波。但天有不測風雲，雖然天文台話今晚有狂風雷暴啫，但如果突然之間唔落雨，我哋嘅計劃就會告吹嘅。阿頭已經落咗一段時間，我哋要盡快救佢。鬼上人間呢事我哋聽得多，人落陰間，冇人可以想象到係一回乜嘢嘅事。咩後果我哋預料唔到，唯有靠頭自己嘅運氣。係咪有辦法幫到阿 Sir？我哋唔知呢個方法行唔行得通，不過目前就只得呢個方法。咁需唔需要我幫手？我同阿芬姐搞得掂噶啦，一陣間我哋會停車場。不如我過嚟幫你啊！唔使啦，你留翻醫院睇住你醫生啦。而家你醫生冇乜大礙，情緒已經穩定，可以照顧到自己嘅。講到尾，阿 Sir 都係為咗帶林姨離開，所以先韞咗喺嗰度。我亦希望盡我做契女嘅責任，為阿林姨幫阿 Sir 做翻啲嘢。我哋唔排除利用閃電可以幫到阿頭，亦都唔抹殺喺醫箱裏邊嘅樓梯可能會重現。若然我同阿芬姐嘅方法行得通嘅話，你今晚就翻嚟古董倉睇個醫箱有乜動靜。好啦。
先生，你係邊個啊？乜你見到我咩？我有感應，你應該可以幫到我。對唔住，我好似根本唔認識你。你既然見到我，咁即係證明咗你唔係一個人。係喺人嘅空間嚟講，我已經死咗幾年。我一路喺度等，要等嘅人等唔到，但係總算等到你。我唔同你，我仲未死。如果你今次係想我幫忙嘅話，我真係唔知道可以做到啲乜嘢。你係咪識一個心理醫生，叫做李嘉文？係啊，咩事？佢有冇同你提起過一個人，叫做 Lock Chan？Lock Chan 係咪佢以前嘅男朋友？咁 Macy 咧？冇。我就係 Macy，我同阿 Lock 拍拖在先，李嘉文係第三者，佢好狠心，拆散咗我哋。從前發生過啲咩事都好，過去嘅已經係過去。我諗你應該係睇開啲。我聽過老人家講過，做人做鬼都係一世，就算係咩恩怨情仇，死咗之後都有告一段落。唔得，我在生嗰時都唔係一個蠻不講理嘅人。我知人係一定要死，但係成件事死嗰個唔應該係我係替死鬼，死嗰個應該係李嘉文，唔係我。我唔知道你哋之前發生過啲咩事，但我好想問你一個問題。咁你哋知唔知頭先你提及到嘅 Lock Chan 都已經死咗？死？幾時死？我唔知，我淨係知佢死咗，唔係疾病，唔係車禍，而係自殺。所以由我認識 Dr. Lee 開始，佢已經唔係一個開心嘅人。李嘉文，你呢個女人真係可惡，竟然一連累死咗2個人。我覺得你唔應該將所有嘅責任都推晒落 Dr. Lee 身上。我唔係喺度同你爭論，呢一度係陰間，你一日未死，呢一度一日都唔屬於你。你嚟得到呢一度，一定有辦法翻去你自己嘅世界。我唔知會用啲咩方法可以離開呢一度，但係我好有信心，我唔會一世困喺呢一度。咁就好，你可唔可以帶埋我走？你想翻一個理由，就係想揾 Dr. Lee 報仇。我唔承認我係想去報仇，我淨係知道應該生存嘅人就要好好生存落去，應該死嘅人就一定要死。我同我 Dr. Lee 係好朋友，就算我有機會翻上去，我都唔會答應帶你走。我更加唔會俾機會你傷害到 Dr. Lee。我相信你好清楚，鬼魂唔會擁有任何嘅力量，就算俾你上到人間，你以為你自己會有能力傷害到 Dr. Lee 咩？魔鬼引誘夏娃食禁果嘅時候，都係唔需要出手。分仔，捉！阿 Sir， 我唔知你聽唔聽到。如果你聽到嘅話，記住千祈唔好離開呢個停車場。我同阿忠哥諗到辦法點樣幫你啦。我相信我一定走唔出呢個停車場。阿頭，你記住唔好走開啊！
我哋一定會幫到你嘅。呢棟大廈得一支避雷針，引落嚟地線只得一條嘅啫，應該。係，就係呢條。喺閃電底下，電力好強勁嘅，咁所有嘅都會變成導電體。我哋設計呢個裝置，都係想將啲電力引落嚟呢度，走去兩個線圈中間。如果阿 Sir 真係經過呢度嘅話，我驚佢會頂唔順會死嘅。哦，唔使驚。黃帝善講過，人係落咗陰間咧，個能量會消失得好快嘅。阿頭已經落咗去咁耐，能量都差唔多冇㗎啦。佢而家嘅狀況咧，近乎係鬼魂嚟嘅，所以冇事嘅。搞掂未啊？搞掂啦。好，走。天文台嗰邊話咧，雷暴警告會延遲到聽朝嘅6點鐘。幾多點都好啦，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只有等。但個天咁樣，何來閃電啊？閃電都未夠，一定要落雨，令到整個空間充滿晒濕氣，嗰啲雷電咧先容易散播嘅。最重要啲雷電要劈中屋頂嗰支避雷針。但係睇嚟今晚未必會落雨喎。我同你賭10蚊，一定會落。我都想同你賭，我更加想自己輸添。大大話話啦，識咗頭都成好耐啦，好人嚟嘅，真係一個好人。好人應該有好報嘅。係，佢就開槍打死咗個女仔，但呢1年來乜都俾翻晒啦。正所謂人善人欺天不欺，個天唔會對佢咁絕嘅。俾條 IQ 題你估下，講啊！1串魚蛋5蚊，1串腸又係5蚊，咁2串魚蛋1串腸係幾多錢啊？15蚊。錯，係5蚊啫。點解？2串魚蛋1串腸啊嘛，1串魚蛋5蚊，另1串係腸翻嚟噶嘛，咁咪又係5蚊。呢條 IQ 題阿 Sir 出嘅。始終都唔肯落喎，睇嚟我都係要輸10蚊俾你買魚蛋嘅。
阿 Sir，阿頭，阿 Sir，阿頭，阿 Sir 冇嘢嘛？阿頭，阿 Sir 醒下！大煙嘅發生咩事？冇事，唔係火燭唔使驚。咁係咩事啊？咁咪咁多住啦，幫我叫白車先啦，唔該晒。阿頭，阿 Sir，中哥，好。哎呀！喂，鐘哥，喂，寶儀啊，我見到個箱好多煙啊！你唔使理啦，我哋揾到個頭啦。你揾到阿 Sir 啦？係，嗱，我哋送佢醫院先，你一陣自己到啦。咁我已經過嚟啦。好，拜拜。做哥，幫手，嚟。頭醒咗。誒，阿 Sir，今日幾多號啊？今日7月5號，而家晏晝2點半。你瞓咗一日啫，唔使咁擔心嘅。做咩咁人齊嘅？今日係公眾假期啊嘛。Madam 喺 office 睇住，我哋先嚟睇到你啫。我哋已經預咗咧3日3夜聽你講故仔㗎啦。你講得啱，我的而且確喺第二個空間度發生咗好多事。如果你哋係當科幻小說咁樣聽嘅，我唔介意講。如果唔係因為我，你都唔會冒呢個險。一路以嚟我哋都係拍檔，有啲咩事都一齊上。今次劈低我哋自己走咗去，好似唔係好啱數喎。或者呢個責任應該由我嚟負。我都解釋唔到點解嗰日咁輕易眼白白咁睇住你行落去。下次打死我都唔會俾你咁做。大家都係成年人，我要做嘅嘢冇人可以阻止到我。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都係應該自己去負責。但今次對我嚟講，係塞翁失馬焉知非福。你係咪見過我媽咪啊？我唔單止見到你媽咪，我仲見到 Yuki。Yuki 就係俾我錯手開槍打死個女學生。佢唔係諗住揾你報仇㗎嘛？成個過程都好複雜㗎。簡單啲講咧，我同佢嘅恩怨已經化解咗。我亦知道佢已經原諒咗我。無牽無掛，我諗佢應該去咗投胎。我有一個預感，佢以後唔會再同我有任何嘅接觸。你哋邊個得閒嘅，幫我出翻部仔號電話。Yes sir。
咁你都係時候要翻 O 記，我冇理由唔俾你 pass 啦。但係我有一個唔好嘅預感，我好似有一件事要同大家講，好似關你事。關於我媽咪嘅，我唔記得啦。總之有一個唔好嘅感覺嚟嘅。我見到林姨，我見到 Yuki， 我見到佢哋，甚至乎同佢傾偈嘅過程咧，我都記得好清楚。但係有一個人，又或者有一件事，又或者係一個消息，應該係一個幾壞嘅消息嚟嘅。我不斷喺度諗，但我硬係醒唔起係做乜嘢。人嘅腦咧好奇怪㗎，你越逼自己去諗咧，你越諗唔到。你試下放鬆啲，用平常心。可能會有意外嘅驚喜㗎。我話呢一件事咧係同你有關嘅，咁會唔會影響到你嘅心情？會㗎，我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咧選擇唔相信你講嘅嘢。個感覺就好似一個你好相信嘅朋友突然之間話係世界末日喎，咁唔好俾佢嚇親。唯一嘅方法就係選擇唔相信。有樣嘢咧，雖然係好煩。但我一定要講嘅，多謝你救咗我一命，多謝你幫助我媽咪。唔好咁講，當時你媽好緊張咁樣，叫我搵呢一隻手錶。當其時咧，我真係感覺唔到媽咪嘅存在，原來佢真係蕩失咗路。不過我而家定翻好多啦，因為我知道佢去咗應該要去嘅地方，可能已經同緊我爸爸喺埋一齊。咁你真係要好咁珍惜呢一隻錶。呢一隻錶係我第一次翻工出糧嘅時候送俾佢嘅，好有紀念價值。呢個感覺我永遠都會記住嘅。我真係好希望我今次嘅感覺係錯。騷擾我喺度扮神經嘅，成日都咁講嘅你啊！唉，阿頭，我頭先入嚟嘅時候咧，聽到一啲怪聲，你哋聽唔聽到？
冇啊！我哋一路喺度，咩怪聲都聽唔到啊！古董倉呢一度咧，從來都唔會聽到笑聲。今日就值得有笑聲啦！嗱，你又康復出院咧，李醫生就 pass 咗你個健康報告咯喎。Madam 咧，聽日見博等升職啦，上頭推薦分仔出分文就做 EU。你話如果今日再冇笑聲咧，呢度以後都唔會再有。不過經歷過上一次關淑芬事件，我都驚今次食炸糊㗎，所以我專登打電話問，原來真係我好在啫，希望今次冇節外生枝啦。如果我哋3個真係可以順利過渡嘅話，咁總部下個月咧就會先 send 3個人嚟代替我哋。咁到時我哋 total 有7個人喺度，就算過咗1個月後我哋走咗啊，都要仲有3個人陪你啊。你估我第一日撈咩？出入入都幾多啦，見慣㗎啦。唉，到時又多3個黑仔嚟陪我咯。不過咁對咗咁耐，有感情嘅。嗱，我有個願望，我哋4條友食餐飯咧。鐘哥，等我請。咦，咁要就我返學時間㗎喎，咁時間由我定啦。好，喂，一日未行出你個門口都要做㗎。點今日要報銷個股東咧嚇？你就請食飯，你就去搞時間訂位，咁呢啲就等我嚟啦。你哋睇到嘅嘢同我睇到嘅係咪一樣？啲古董佢喺邊度？冇人知，陰間絕對唔會比陽間細。陰間嘅事擺埋一邊唔好講住，我哋 report 上去先。公事公辦點都要講。照經驗嚟講，上頭會當呢單 case 係失竊案或者係失蹤案。應該以前冇咁嘅案。落口供嗰陣時，只係得一句，就係一陣煙唔見晒。呢單嘢等我負責，你哋3個當唔知就算。點可以咁㗎？鐘哥，你咪驚會影響到我哋大家嘅前途啊？古董雖然唔見晒，但我唔覺得大家係失職啊。影唔影響到大家嘅前途，係遲啲嘅事。而家事實擺在眼前，唯有直接講。真係激氣，硬係唔可以俾我哋開心下嘅。